印象咗到人哋嘅老婆啊，佢笑得比較燦爛嘅，越笑得燦爛，你越幸福，你越幸福，你越揾到錢。係你隻後表堅唔堅嘢？你識喺堅嘢就係咩堅嘢啦？哇！係咪又冇又兩個正經人係個馬騮？係漲幾錢啊？漲？現在行情嗰時係6000蚊左右。高仿零先係過萬。到最高仿係112。係啊，成品㗎啦。以前好價，你又冇賣隻後票。好，就係人哋旗下。你幾時有盤啊？錢你？平時去卡拉 OK 你唔用嘛？以前俾小費200，而家俾小費要600。即係平時佢 KTV 個打咗就咁還你嘅。各位全民全省的消費由趙公子買單。費兩隻我嘛？我冇買。哦係啊，今日你好埋你。係兩個號碼，兩個唔得，俾兩隻你就得。係啦，你就想啦，兩隻唔俾你。哇，係咪先執物嬲啊？部長啊，我中意個你嚟。哦，唔緊要，激你啊！你係只幾年啦？你話幾年啦？部長咪最少超10年啦。哇，有佢啲咪得而且講2012年嘅。頭先係幾響噶，不過又貴一啲檔。頭先就幾好口感。你嘅啫。係啊，當橙我，唉，你橙我，請佢，請埋佢，買翻去唔係為咗賣，少少自己飲啦。梗係啦。唔係啦，你賣佢冇意義嘅，即係咧我飲落自己好飲咧，就少少。哦，點啊？我佢咧，喂，老實俾3000蚊我唔買，我好嚟補行。哦，點解？補到一個朵啊！哇！一2年你買幾好到嘅。幾好，不過留翻啲錢，未知冇錢收，咁啊消費咗鈔票啊！我由21997年哇！到口鎖㗎。哇！自己嚟得。我係由咧又你咪俾幾份我試下？係啊嘛，收落袋仔俾你。喂知就得啦我。喂，啊仲俾你啊仲？你唔好同佢嘈。你幫佢坐，幫佢坐。你緊過嚟。啊又緊過嚟。拎住嚟100年嘅都係。誒隻218咩啊？三港嘛。係㗎，睇都係3講㗎嘛。你報嚟飲咪得啦。你是但好似補啊嗱。你試下好唔好飲先啊？其實咧最開心你老婆。係嘛？嗱，佢哋連啲散紙就俾埋你啊！佢連條成皮，近到啊咁啊，做咗幾皮。你琴晚開我好慘，我連1事前就俾你哋。哇！想老婆嘅男人啊有大法，我講你響啦。你睇下你老婆啊，喂，印象咗到人哋嘅老婆啊，佢笑得比較燦爛嘅，越笑得燦爛，你越幸福，你越幸福，你越揾到錢。佢哋幸福過我啊！哇！ 16點8、16點20點6係咪？啊18.8號喎。唉，人哋有為俾我哋又真係攞個牙叉叉住，佢趁個老婆喺度講嘅有為2斤俾我㗎嘛。嘿，你快啲去瞓覺你快啲瞓覺啦。就39斤。好得啦得，39斤 OK。你知唔知啊？尋日哄一哄電話之後，哇！即時啊做成10萬8萬生意，好過你去埋黑做啊！我希望你真係，我真係要幫你揾錢。好，一定要等啲客戶起碼要滿意啊！係啦，冇錯，感受啊！我哋省會3港嘅靚貨，係咪啊？絕對好嘢，絕對好嘢。好，走啦，拜拜。好生意，好生意。拜拜，拜拜。好，收隊。